你用自己呢個心態去做人，你就真係好有福，好有福。又做到嘢，又幫到人，最終你享受到人生嘅快樂，你就係一個有福之人。人最弊咧就浮，有時一興奮會講錯嘢，我都有，大家都有。呢個千祈唔好興奮過度。好，小橋流水，我哋要步入凡塵啦。由呢一刻開始，呢度一落呢個地，呢度就係凡間。由呢一刻開始，一踏足呢嚿就係世外嘅人間嘅仙境之路。一轉一念之間，就去到一個大海，心無定處。凡間就係咁噶啦，機械開始，知足常樂。呢句話個個識講，未必個個都明白。你都開始運動啦，回到凡間，大家好。老坑啊，你嗰個老字同個坑字點解呢？稱人哋老坑，你究竟自己係咩坑？因為你心中跌咗落個坑，所以咧你老在個坑度裏邊，所以你稱人哋做老坑，唔係俾人叫過佢叫老坑，係因為你心中跌咗落個坑度，所以你叫人哋老坑，因為你永遠都埋咗喺個坑度。大家清唔清楚？自己俾自己一個鼓掌啦！佢唔睇得你今日咁逍遙咁逍遙，唔睇得你講呢啲嘢，因為佢滿腹牢騷，心中太多怨恨，太多貪嗔痴妄想，所以咧佢自己好唔開心。睇到你講得咁好，佢又達唔到呢度，所以你個死老坑咁樣，唔好講咁多嘢。但係冇人叫你嚟聽噶，係咪？我冇請你嚟噶，你話走啊，影響到你心情。唔好意思咯，係咪？但係你自己就唔好咁激氣啊！點解要叫人老坑？因為你自己跌咗落坑，你想話俾人聽，我跌咗落坑啊，老坑啊，我老醉個坑度啊！所以人哋幫你咧，你咪慢慢聽下人哋講咯，放低嗰啲心中嘅不是咯。日日都唔開心，真係自己折磨自己。點解要對自己咁唔好咧？好多嘢都諗唔開咧，滿腦子諗住點樣去整人啊，點樣去整人兩句啊，講啲唔好嘅說話就以為人哋唔好啊。其實越講唔好，自己就唔好。我有時睇唔到、忍唔住嘅人，我鬧佢。其實個心真係好想佢好，所以捉唔到方法，真係鬧佢。呢個冇辦法。希望幫到大家。呢個頻道係一個正能量嘅，係一個健康正能量嘅。大家要知道吓，賣廣告又好。普度眾生又好，吸到好多東西，因為你有緣，你係一個有福嘅人，有福嘅人，聽到我講嘅嘢，聽我講，你肯聽我講，你又聽完我講又肯去做，聽到我講嘅咧，一定係前世已經有福噶啦。但係聽完我講之後，你用自己呢個心態去做人，你就真係好有福，好有福，又做到嘢，又幫到人。最終你享受到人生嘅快樂，你就好有福，好有福，真係有福，非常之有福，你就係一個有福之人。人最弊咧就浮，有時一興奮會講錯嘢，我都有，大家都有。呢個千祈唔好興奮過度。嗰日師傅同我講咗一個啦，一興奮就講錯嘢，所以一定要吸取教訓。所有有經驗提你有經驗嘅人提呢一句話，你都要諗人哋咁講有咩好意。